大家好，今日呢條片打動拍，因為諗住1分鐘就拍完。事緣有一日咧，我見到有兩個鬼佬喺個街場度隻抽，咁佢相當之咁認真。點解話佢認真咧？因為佢帶咗支 single stick 嚟晾高個網。呢個唔係 single stick 啊。咁 single stick 係咩咧？single stick 就係一碌竹棟喺呢度，將個網嘅最高點由平時外邊嗰條鋪啊，嗰條柱移去嚟呢度，動起佢，咁將個網嘅最高點變咗喺呢度。其實呢度先係一個單打個網嘅最高點。咁點解又話好認真呢？因為呢，喺條 single stick 裏多咗呢支嘢，你個波打中個場裏邊嘅範圍 ，single stick 以內嘅範圍拉網，single stick 以外嘅範圍你已經掂到就出界㗎啦。同你平時冇呢碌嘢，我哋喺街場單打嘅時候冇支 single stick，我哋打中出邊都仲當拉網㗎嘛。嗰條例已經唔同玩法㗎啦。好，得閒翻去研究下啦。